好啦，各位觀眾，大家下午好。嗱，今日咧喺呢個公園前地鐵站啊，咁啊去邊咧？想帶大家咧行一行以前咧我哋叫做桃街舊桃街啊，而家咧有個新桃街，咁啊所以咧就想帶大家去睇睇啊，因為都有段時間冇行啦，咁啊睇下有啲咩新奇好玩又刺激嘅嘢啊，咁啊埋位啦嚇。而家咧我就喺呢一個中旅下邊嘅呢一個地下城。咁啊，以前咧呢度啊好多賣衫褲鞋襪嘅，咁而家睇睇咧，應該冇咩太大變化。呢邊咧呢個地下城而家咧都比較蕭條啊，大家可以睇下中旅商業城啊。好啦，順便都行下呢一個細細地嘅地下商場啦，充滿咗舊時講緊初中嘅回憶啊！因為我記得咧初中嘅時候呢邊咧先啱啱起好啊，都幾多人行嘅，有啲想復刻呢一個狀元坊咁樣，但係咧其實係冇辦法復刻嘅，又想復刻呢個冷前線啦，但係亦都係復刻唔到啊！外邊咧今日係咩情況咧？俾大家睇下。而家時間咧係3:10啊！外邊係34度嘅高溫，非常之恐怖。嗱，呢個地下城咧可以講係10年如一日啊，毫無變化。以前係賣衫啦、賣飾品啦、賣呢啲嘢多。而且咧，我自己本人咧，從來未試過喺呢度咧行到落盡頭嘅，所以咧，我唔知道佢到底呢度咧有啲咩賣。幾乎每次都係行一行，經過呢一個叫做咩啊？路過行過，見到嗰個叫做嗰個春之花同埋地鐵站咧就走㗎啦。哇！呢度左轉通往中山五路解放中路盡頭，你都咪話幾陰森下喎。呢度仲有得盡頭，仲有得左轉㗎。嗱，大部分鋪頭咧見得到就係冇開。唔知道屏幕前嘅你哋咧，之前喺廣州嘅時候咧，呢度係點嘅？有冇行過啊？我印象中咧，呢度咧基本上都係咁樣啊。咁多年嚟冇變過，但係咧就確實啦，我真係未試過咁樣行入嚟，行到咁深入啊！我哋都係行翻出嚟先。咁佢呢度咧有好多唔同嘅街啊，5街、6街、7街咁啊。好啊，好在呢度咧，冷氣啊還好啊。因為呢度容易蕩失路啊，行下下冇方向感啊。所以方向感差嘅朋友咧就唔好喺度轉來轉去啦。
呢度全部招租。跟住咧，我最記得呢度以前係咩咧？呢度啊，呢個口下去咧，以前係間百佳超市嚟，而家咧就叫電器城啊。咁啊賣咩咧？賣相機啦。睇上邊個牌，左前邊。有好多嘅啲而家好流行嘅啲 CCD。呢度係賣磁帶 CD 喎，哇！好少有啦，而家已經。我中意玩，而家就唔中意，而家中意聽呢個地方以前咧係呢個門口應該認得啦。呢度行入嚟咧，以前係百佳超市，咁而家咧就全部都係賣相機嘅，賣依家好流行啊！以前叫卡片機，而家叫 CCD 相機，同埋賣手機。佢叫做豐家五金城，寫住原公園前百佳位置。全部都係呢啲而家叫 CCD 相機，我哋以前咧叫卡片機。頗有以前咧將軍東嘅味道啊，因為咧將軍東而家就冇咗㗎啦。哇！仲有呢啲咁樣嘅屏幕啊，而家仲有得賣啊！顯像管唔知道仲識唔識着啦嚇？我諗應該識着嘅。呢邊咧就比較多啲舊貨啊，呢度就有啲以前淘街嘅味道啦。不過呢度咧好似呢一層唔係好大啫喎，因為我見到好多商鋪咧，嗱好似呢邊咁都冇開，咁所以咧可以行嘅都唔係好多。呢度咧簡直係上咗年紀嘅人咧就好快樂啦喺度，有免費空調啦，又可以過嚟淘寶啊，買乜嘅都有啊，賣鞋又有啦，賣百貨啊，即係啲雜貨又有啦。咁啊，亦都係後生仔好開心地方。點解咧？後生仔喺度咧買 CCD 相機啊，買嗰啲卡片相機。好啦，我哋揾個電梯上去先。你這個也放在這裡不就行咯？唔該你啦，呢度係可以上到去嘅。咁啊上去上邊呢度咧，佢叫咩名咧？佢叫將軍東電器城㗎啦噃。情係將軍東，揚帆再啟航，哇！沿途中旅程，吃喝玩樂購，押韻嘅喎嚇，犀利！咁我睇個意思應該就係以前咧將軍東嗰個位置咧拆咗之後咧，而家就變成咗搬咗嚟呢度中旅呢邊啊。你想買部大啲㗎係嘛？大啲買啲，起碼買啲，起碼呢啲咁大係嘛？不過咧講真啊，呢度咧就復現唔到以前將軍東嘅嗰種盛況㗎啦。
賣音響㗎啦，賣線材啦、五金啦、錄音機啦。呢度咧全部都賣音響設備啦，係嘛？嗱，呢度啲音響設備咧，同我哋之前喺海印嗰邊睇到咧又唔一樣啊！呢度咧主打性價比啊，同埋咧主打個 DIY 啊，但係咧海印嗰啲咧就係、我哋叫 high end 啊，即係貴價牌子啊。而且呢邊咧好多呢啲機咧，其實都係二手嘅，索尼原裝 CD。呢部係咩？先鋒喎，正啊，係嘛？咁啊，所以咧，大家咧有翻咁上下技術，有翻咁上下眼力咧，其實就可以過嚟呢度碰一碰啊！同啲老細過招啊！我咧就冇咁嘅技術啦，所以咧我就唔敢喺呢度買嘢嘅。因為咧買嘢嘅風險啊非常之高啊！因為咧呢啲舊貨市場咧，如果你想買到好嘢咧，其實係真係唔容易嘅。咁啊運氣成分咧佔咗好大部分。即係叫做一個唔小心，可能咧就買咗啲翻去翻屋企一叉電就拜拜嘅，咁都有可能㗎。嗱，依家呢個地方咧改咗名啊，專登行過嚟俾大家睇下，佢叫做將軍東電器城。嗱，我哋啱先咧就喺裏邊轉咗一圈。好複合㗎啦，而家呢個咧就係中旅商貿城下邊啊，1樓啊，即係佢分開兩部分啦。上邊咧叫做1樓咧就叫將軍東電器城，下邊負1樓咧即係以前百佳嗰度咧又另外一個。咁咧後生仔行得多嘅咧應該係負一層嗰個，因為咧比較多啲。而家啲後生嘅靚妹仔咧，佢係中意玩嗰啲我哋以前玩剩嗰啲CCD 相機啊，喺度避下太陽先。嗰啲相機咧，想當年啊，講緊12、13年、12、13年咧，都唔平啊，都講緊2、3千蚊台啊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大家都知啦，嗰啲咁嘅相機咧，同我哋啲專業嗰啲單反啊，嗰啲相機咧，啲微單相機影出嚟咧，係差好遠嘅效果啊！點解咧？開啱我飯啦！以前我係做呢樣嘢嘅。解釋俾大家聽就係咧，佢裏邊有一個咧影像傳感器啊，嗰啲咁嘅 CCD 相機仔咧。嗰塊影像傳感器有幾大塊咧？嗱，舉個非常之實質嘅例子啊，睇唔睇到我呢一手指啊？係嗱，就係大家睇到手指尾嘅指甲啦，咁大一塊啦嚇，嗱咁大塊到啦，咁大塊到啦，差唔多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嘅如果係專業相機咧有幾大塊咧？嗰塊影像傳感器咧，大概啦係佢嘅我諗應該有20倍到啦嚇。
所以咧你影相出嚟效果咧就係、聽講就話啊像素好高好高啊，咁啊相當於一個舉個例子啦嚇，咁啊1000萬像素啦嚇，大家都係1000萬像素咁計啦，咁啊相當於咧有1000萬個點咧放喺指甲咁大，同埋咧1000萬個點咧放喺同佢20倍嘅面積上邊啊，咁樣去對比，咁大家知道每一個像素點咧，佢所佔嘅空間咧啊係唔同嘅，咁因此咧嗰啲細嘅影像傳感器咧，佢就出現一個問題啦，就係咧佢好容易咧就係將啲相放大之後睇咧，佢係模糊嘅。所以咧，我哋成日都話買相機咧就唔好淨係睇我有幾多萬像素啊，冇用嘅。你一定要睇咧佢嘅影像傳感器有幾大。咁啱咧，以前嗰啲 CCD 啊，嗰啲叫做細嗰啲卡片機咧，就真係啊指甲蓋咁大一塊嘅啫啊。咁點算咧？啊，影出嚟咧就糊啦。咁咧而家啲後生女咧中意呢種糊糊地嘅感覺啊。我哋又叫做有雜訊啊，有噪點，佢哋咧就覺得呢啲係咩啊？氛圍感啊。OK， 嗱呢個位置咧喺邊度咧？圖街啊，咁啊圖街咧都要帶大家睇下嘅。嗱呢度咧有個公告啊，係寫咩咧？就係中山6路外立面呢度咧，係要重新做一個叫做修繕啊！終於都落實翻呢一個政策啦，就係咧將我哋呢條中山6路嘅騎樓街咧收翻靚仔佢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咧入嚟舊圖街睇下嚇。賣啲不鏽鋼五金件啦，又係一啲舞台嘅設備啊。呢度賣啲工藝品啦。其實同將軍東咧差唔多嘅啫，但係咧好就好在咩咧？佢係露天嘅，冇咁逼傑啊。不過咧就係壞處就係佢冇呢個叫做空調啦。大家翻嚟買一嚿咧就可以嘅，即係好似我咁過嚟閒逛一下，買嘢就不必啦。我哋阿媽有句説話就係話咧喺圖街買嘢咧，流口水啊，大家明㗎啦。中間仲要整路添。近段時間唔好嚟啊！就算我哋翻嚟廣州旅遊都好，唔好嚟啊！因為圖街咧呢條街有排整啊，起碼要整2-3個月先搞得掂，太嘈啦，搞唔掂。好多呢啲唔同嘅線材喎，琳琅滿目啊！仲有好多賣燈嘅，呢啲係圖街特色啊！全靠自己啊！仲有好多不鏽鋼嘅啲五金用品。串一个豆子。
強力通渠15蚊。原先就係掛嗰啲咧，你嗰啲塑料鈎咧，2次都得。各種膠帶，哎呀，因為佢地方犀利！嗱，以前咧，我聽老人家講咧，喺淘街仲有一樣嘢咧，不過而家冇㗎啦，就係咧以物易物啦。咁啊，但係咧而家咧就唔存在呢個説法㗎啦，就係啲同好者啊，即係大家譬如話一齊玩買手錶啊、玩玉啊、玩古董啊咁咧，佢就會走過嚟呢度咧用我手上嘅同你換啊，咁啊純靠眼力啦呢啲嘢。不過你而家咧又唔存在呢啲做法㗎啦。呢個係崔師傅啊，專門做鐘錶維修。行落去呢條街咧，朝天路啊，俾大家望望嚴方照相館啦。你女不如我喎。係啊，嚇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咧，即係喺國內啊，特別係廣州啦，就基本上大家咧都識上網㗎啦嚇。咁特別係中年人啦，譬如我舉例子啊，我外父啊咁佢以前咧其實都係喺咁樣嘅薰陶之下長大啊，即係話60年代嘅人咧，咁佢哋都係中意行淘街嘅，但係咧佢而家都唔行啦，因為咧國內有個好犀利叫拼多多啊，拼多多咧已經替代咗淘街嘅作用啦。OK， 呢叫崔府街，以及喺呢度嚴方照相館仲開住㗎，大家咧都可以翻嚟影翻個復古肖像啊，有興趣可以翻嚟了解下。佢哋仲係用大畫幅相機影嘅喎，非常之好啊！好啦，嗱咁我哋頻道咧，最中意同大家咧就係分享一啲信息啦。咁啊，尤其是係譬如話，大家對於廣州嘅一啲唔同嘅地方啦，我哋可以喺我哋頻道度討論啦。我哋都會帶大家咧每日出嚟睇下廣州唔同嘅一啲地方啊，無論新嘅地方定係舊嘅地方。而家係咩樣嘅咧？我哋都會行下嚇。譬如話好似淘街咁啊，而家已經其實就名存實亡㗎啦嚇。講真啦，因為咧而家咧已經冇乜人咧會真係特登過嚟行淘街㗎啦。嗱，仲俾我見到佢有個介紹啊！啱先我哋就喺呢度行出嚟㗎啦。嗱，咁我哋又睇下淘街嘅介紹，寫嘅係乜嘢啊？淘街係為咗明代嘅陶成、陶老父子紀念佢哋而得名嘅。20世紀90年代，淘街逐漸成為咗新舊電子器材集散嘅交易市場，發展到而家咁樣咯。係東南亞最為集中嘅二手黑膠唱片銷售地，幾時有啲咁嘅犀利嘅嘢？好啦，嗱，咁今日咧就帶大家行咁多先咧，因為淘街咧裏邊整路，我哋就唔重新再行入去啦。對面係朝天路小學啊！哇，幾多人你睇下！我做咩啊？接放學啊！好啦，今期視頻咧就差唔多啦嚇。如果大家咧對於我哋頻道啊有咩意見或者建議啊，或者想我去邊度咧，可以留個言話俾我知啊。短期內未去過嘅話咧，其實我都會盡
盡量替大家去啊。OK。咁如果你中意我哋頻道，記得咧點個訂閱啊！一定要有大家支持咧，我先有更新嘅呢一個叫做更新嘅呢一個激情啊！一定要有大家嘅支持。好啦，我哋今期咧先睇住咁多啦。點解唔行一頭咧？下期咧仲有更精彩內容啊！千祈唔好錯過啦！我哋下期咧再同大家見面啦！今期係咁先，拜拜。